大家就算係喺咩天氣都好，皮膚有一個狀態咧係必然發生嘅。我哋咧嗰個新陳代謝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啦，咁佢就會係越嚟越慢或者係停滯不前啊。有最新一代啦，第3代嘅果酸咧係叫做乳糖酸。咁乳糖酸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 complexion mask 乳糖換皮面膜，咁呢個乳糖換皮面膜咧，佢會加速我哋嘅角質細胞更新，促進翻我哋皮膚嗰個新陳代謝嘅功能，同埋佢溫和嘅程度咧，相當於係生理鹽水嗰個程度。所以咧呢個乳糖酸咧係非常之安全，同埋咧佢最出名咧個保養嘅功效咧係保濕，係護膚嘅第一首選嘅條件。因為佢個結構入面咧係有8組嘅水基，可以咧由肌膚內外去搲住大量嘅水分子，每一個單位嘅乳糖酸咧係可以吸收70克嘅水分。乳糖酸唔單止係可以做呢個嘅皮膚更新，喺個皮膚上面咧係形成一個保護膜，鎖住抓住皮膚嗰個水分，同時間亦都令到佢嗰個抗氧化嘅能力咧係極度咁強。再加埋咧佢係幫埋我哋個膠原蛋白生成，所以呢個咧好好。佢因為咧就係幫我哋咧去咗啲老死細胞啊、角質層之外咧，仲會幫我哋咧縮翻細啲毛孔，清潔翻我哋油性嗰啲毛孔，改善翻咧我哋嗰啲暗啞粗糙嘅皮膚。所以咧你會勁飽滿，同埋咧超級緊緻。佢裏面咧就再落埋 NMN 喺入面咧係一個非常強大嘅抗衰老成分。佢咧刺激翻我哋咧嗰個肌膚細胞嗰個活化，令到咧維持翻我哋皮膚嗰個屏障嘅功能啦。同時間咧再提升翻咧我哋膠原蛋白同埋彈性纖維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增強我哋肌膚嗰個代謝嘅，咁樣恢復翻我哋健康嗰啲光澤。